我最中意邊一個歌手，會話方大同。外國就係 John Mayer，全部嘢都係源自於佢哋嘅音樂作品，同埋佢哋喺舞台上面嘅 performance 係好吸引嘅。同埋以前細個即係自己彈吉他嘅時候，會上網揾啲片嚟練嚟學咁樣，咁嗰陣時都會睇好多佢哋嘅片。我喺幕前嘅身份係，即係我係一個男團嘅成員啦，即係大家眼中會覺得係偶像，然之後亦都係一個唱作歌手咯，即係音樂方面係有啲身份。有陣時我都會有好多人問我，即係會唔會擔心他朝有一日係，譬如可能你出席活動，又或者你做好多嘢，已經唔會再有 fans 去睇你啊，去 follow 你每一個 step 啊。我唔擔心嘅，因為終會有呢一日嘅。我係覺得做幾十年都好，大家未必會幾十年都繼續一路去支持你，去 follow 你咁樣。咁所以我自己會有少少覺得係一個必然會發生嘅事嚟嘅，但係就睇在係幾時發生咁樣。咁如果真係呢一日嚟臨嘅時候，而我都依然仲喺呢一行做緊嘅話，咁我都覺得都係證明咗我依然係對於自己嘅抉擇啊、做緊嘅嘢啊，都係好熱愛，同埋係仲係好有信心想做好每一件事。我覺得如果去到若干年後，大家都仲想見我嘅話，就當然定時大家見面會好啲啦。即係可能係小型嘅聚會，咁啊只要嗰種叫咩？兩情相悅啊！大家都想見大家嘅時候，我覺得就值得繼續做呢一樣嘢咯。咁係可能即使我活動冇咁頻繁嘅時候，都會即係可能每隔幾年就同大家見下面啊咁樣。即係只要大家係想見到我嘅話，我唔係太介意會唔會到時嘅呼聲啊、掌聲啊係多或者少，反而我在乎嘅就係我想留喺呢個世界上嘅嗰啲痕跡係咪會俾大家留意到，即係大家會去用心聽、留意我想傳達嘅一啲訊息。我覺得我而家呢一段路要去到成為一粒星嘅呢段路仲有好長好長啦，甚至其實我冇諗過話我要點樣成為大家口中嘅一粒星，或者我要做啲乜嘢咁樣。只不過係一路都繼續一路努力咁做自己要做嘅嘢咯。我心目中嘅偶像係令到大家會有一個正面思想嘅一個人，即係可能大家生活當中有陣時會有好多嘢要作出抉擇，或者好多嘢面對好多嘅困難，但係可能喺某啲時候你諗起某一個人嘅時候，你又會有啲力量，又或者係你會覺得有陣時佢所做嘅嘢可以啟發到你，即係呢個先係我覺得我對偶像嘅真正定義。